今日咧，小朋友咧已經放緊暑假啦。咁咧有時候好得閒喺屋企啊，冇咩嘢食啊咁樣。咁啊，成日問媽咪攞嘢食啊。咁我啊做個啫喱糖，睇下細路哥食下啦。咁而且咧又可以大食會又用得喎。啊，之前我做嗰啲咧白雲雞翼啊、冷麵啊、馬豆糕啊，都可以開大食會啊，或者開下 party 啊。咁啊預早整定咧，開大食會嗰日咧就可以有時間咧照顧啲小朋友啦。有魚膠粉啦，有唔同色嘅啫喱啦。咁啊，我哋而家煲緊2碗水，就煮一個啫喱第一包先。因為我哋要做幾種色咧，又分幾次煮。嗱，水滾啦，我哋咧就將個火較慢，較去中火啦。咁啊，將個啫喱倒落去，一路倒就一路攪。攪咧，一路太攪咧，睇到佢咧個啫喱咧溶晒，啲啫喱粉咧溶晒為止。咁咧，我哋跟住咧，我哋滗糖7湯羹糖。咁啊，跟住我哋魚膠粉2湯羹。咁我哋撈勻佢。我哋熄咗火。咁咧就倒落去，你唔好開住火咧，好猛火滾住倒落去咧，就啲魚膠粉咧就會硬格格噶啦，一嚿嚿噶啦。咁我哋一路倒就一路攪啦。我哋攪啊攪啊攪啊，煮啊煮啊，攪啊攪啊，佢而家差唔多溶晒啦，冇啦，好靚啦，清嗱你睇下佢冇粒粒啊，清啊，咁啊就靚啦。咁我哋就將我哋呢個啫喱咧糖咧。就倒落個兜度，咁我哋可以攤到佢，最好咧就擺雪櫃，擺雪櫃4個字，等佢凍咗啦，我哋再煮同樣個方法煮第2個顏色，就擺落去。咁啊，如果你做好咗咧，就有3種色咧切出嚟咧就好靚啦。而家第2個顏色就係菠蘿黃色。嗱，我哋好快溶解晒啦。我哋又係個糖同埋嗰個魚膠粉，又係咁樣倒啦，慢慢倒，一路倒一路攪啦。攪多佢一陣咧，咁啊佢又會慢慢溶解噶啦。得啦，咁我哋咧攤一陣間，等啊雪櫃嗰度咧就雪咗20分鐘到啦，就將呢個咧凍咗啦，又倒埋落去，就第2層啦。咁啊，如是者做咧，嗱你中意做3層又得，中意做4層又得。咁啊，第日擺雪櫃，雪到佢第日，你就可以將佢切咗一粒粒，成日啫喱糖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將嗰個啫喱糖咧擺咗個雪櫃咧，擺咗20分鐘。咁啊，而家停咗啦。咁我哋可以將呢個黃色咧就煮好咗啦，攤凍咗，就擺落去。跟住咧就將佢擺翻入雪櫃啦。咁我哋重複咧就做呢個，一陣間又重複做一個動作，又係咁樣做第2個色，又將佢雪硬咗，又倒翻落去。咁啊做3種顏色。咁啊，如果你嫌煩咧，你可以唔做3種顏色，一種過搞掂。嗱，呢度已經2層啦，瓊咗咯喎。凝固咗咧，我已經煲定第3層喺度攤凍擺喺度啦。嗱，而家可以倒第3層落去啦，攪下佢先嚇，攪勻咗咁啊倒落去。嗱，而家咁樣咧就未係睇得到啊靚嘅。咁啊，聽日咧凝固咗啦，切起上嚟咧一粒粒咧就靚啦，有3層。啊，尋晚啊雪咗一晚啦，啲啫喱糖。睇下得唔得咧？整得靚唔靚咧？就要拎出嚟睇下啦。我哋咧咁咪要攞出嚟切咯喎，切佢一粒粒。
哇，好靚喎！你睇下，顏色七彩。咁我哋而家就咁樣切啦。就將佢咁樣打橫切粒粒，係咪有顏色靚啲呢？小朋友呢就好中意食車厘糖嘅，咁啊食車厘糖呢就結好過食嗰啲其他嗰啲糖喎，因為車厘糖呢有魚膠粉啊剩啊，食落去呢好啲喎，同埋呢個冇咁甜喎。嗱，呢個咁大兜得20蚊到啦，咁啊小朋友咧睇到就好開心噶啦。如果開 party 啊、大食會啊，咁啊有得食咯，一人一粒，好快脆就冇噶啦。嗱，咁啊中意咧就落啲椰蓉粉，唔中意咧有啲小朋友唔中意咧就唔使落都得。